5月31號星期六，沙田馬場安排咗2場泥地、9場草地賽事舉行。頭場12點半開跑，田草係用 B 欄作賽 ，B 欄檔位不拘啊，馬匹前置始終有利，泥地馬要識跑泥地嘅。本台仍未有呢個盈利廣告收入，請大家掃描二維碼請我飲咖啡。另外喺轉賬說明嗰度填入閣下嘅電話號碼。星期六有一兩陣驟雨，大家臨場留意下場地。馬會暫時係掛緊好地牌嘅。第一場5班1000米賽事，呢場7月1號仙路神華阿潘頓騎啊，啱啱喺4班降落嚟第5班。咁啊，早幾日阿潘頓試咗草地，馬就有火有力，配腳要8號威力勇氣，2號文明福星，拖埋隻4號線路萬里。第二場4班1200米賽事，呢場我中意13號歐洲傳奇中意禮騎啊，歐洲傳奇已經停咗4個月冇出賽嘅，最近試咗一課泥閘1050，由頭放到尾啊，大勝對手3個幾馬位，馬嘅狀態就翻嚟㗎啦。配腳6號團結勇士，5號常常發財，拖埋隻稍號嘉應駿馬。第三場4班1200米賽事，呢場我中意1號英雄戰歌，係邵禮騎嘅。最近跑咗3場呢個田草1200米賽事，英雄戰歌攞咗1個邊2個第二。今場雖然孭頂磅，仍然可以作膽嘅。配腳要7號賢者威風，6號幸運多彩，同埋3號陸小鳳。第4場4班1650米泥地嚟嘅，呢場好似8號大利好運做膽，嗌到拿騎122磅排11位。大利好運最近跑咗4次1650米田泥，冠亞貴殿各攞1次，馬成熟進步，呢場可以作膽。同埋條片嘅仲有2號飛騰追，黃志宏騎127磅排第8位。飛騰追跑呢個田泥1650米，贏咗2次，2次第二，1次第三。田泥1650米全部都係入3甲嘅。呢條片係5月10號田泥1650米嘅賽事嘅。紅色箭嘴指住嗰隻大利好運，白色箭嘴指住嗰隻飛騰追。咁呢場飛騰追就贏出嚟啦。大利好運以短距離跑過第二。第4場我要9號大利好運做膽，腳拖2號飛騰追，7號年年有福，拖埋11號閃耀威龍。第5場4班1400米草地賽事，呢場我中意5號威武年代阿潘頓騎啊，威武年代跑呢個路程贏咗1次，2個第二，1個第三。上仗有布文騎走位上有啲問題，所以落敗咗。今次換阿潘頓上陣，有力爭勝。配腳揀4號紅衣醒目，1號一定超，同埋3號一定掂。第6場3級賽1600米賽事，呢場我中意11號和平波，蔡明少騎啊。最近跑咗5次沙田賽事攞咗3個第二，1個第三。馬處於狀態最好嘅時候呢場可以挑戰難度。配腳要6號陽光勇士，1號鴻運帝王，同埋2號禪聖輝煌。第7場3班1200米草地賽事，呢場我要1號真心傳奇做膽，潘頓騎135磅排第1位。真心傳奇跑呢個田草1200米賽事5次，贏咗3次2次第三。全部入3甲嘅，上次贏咗都北上重發特訓馬大勇衝呢場可以穩位望贏。同埋條片嘅仲有3號非凡達，黃志宏騎120磅排第9位。上次佢喺真心傳奇後邊個零馬位攞第3嘅，今次仍然可以爭入1席位置。
後300米呢條片係4月27號田草1200米賽事，越逼越近啊！中檔位紅色箭嘴指嗰隻就係真心傳奇，後多層先去增白色箭嘴指住嗰隻就非凡達，真心傳奇外邊已經湧咗上嚟啊！好輕鬆咁樣啊！真心傳奇贏咗呢場賽事。咁啊，第7場要由真心傳奇做膽，腳拖7號正氣清驅，3號非凡達拖埋8號紫荊歡呼。歡迎免費訂閱 Win 加加，先按訂閱再按2鐘，到時有新片就會通知到你㗎啦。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請我飲咖啡，多謝晒。第8場3級賽1200米賽事，呢場我中意2號驕陽明區阿布文騎嘅，跑田草1200米賽事，全部入3甲㗎，3個邊，5個第2，2個第3。星期6可以穩位望贏，配腳要11號愛馬仕、3號幸運有理同埋5號手機標靶。第9場3班1400米草地賽事，呢場要5號元朗精英做膽，楊明倫騎127磅排第2位。元朗精英4歲馬，最近跑過4次田草1400米賽事，攞過1次第1，最近2次又攞過第2。埋門快跳，馬有火有力，狀態大勇。星期6可以穩位望贏。呢條片係5月4號田草1400米賽事，貼住條欄嗰隻，暫時打出嚟嗰隻就係元朗精英啊！出閘已經喺頭位㗎啦，一路放到翻到嚟，最後100先至俾隔離嗰隻時時歡聲過咗，攞個第2。第9場我要5號元朗精英做膽，腳拖3號大眾福星，1號跨境寶馬拖埋8號嘉應奇兵。第10場2班1650米泥地賽事，呢場我要2號加州動員，最近2次由阿包道插騎，田草1800米跑第1，跟住谷草1650米又係跑第1。加州動員啊，喺2024年2月份跑過一場泥地，輸唔遠啊！馬大勇中，星期6有力爭勝。配腳要6號太陽勇士、11號精英紅心同埋5號電信巴打。第11場3班1600米草地賽事，呢場超易穩艾杜拿騎嘅啊！超易穩跑呢個1600米咧，就贏過1個 win， 2個第2，1個第3。最近跑一場田草1800米，後上又跑第3，輸條頸位啊！4歲馬大熟大勇，星期6可以穩位望贏。配腳要7號鐵金剛、14號東方飛影同埋1號金盛名區，連贏位置 Q。第4場9號大利好運拖2號飛騰追，拖埋7號年年有福。第7場1號真心傳奇拖3號非凡達，拖埋7號正氣清驅。第9場5號元朗精英拖1號跨境寶馬，拖埋3號大眾福星。6環彩投注第6場11號和平波，第7場1號真心傳奇，第8場2號驕陽明區，第9場5號元朗精英，第10場2號加州動員，第11場9號超易穩。三寶投注第1口。第3場1號英雄戰歌同埋6號幸運多彩，第4場2號飛騰追同埋9號大利好運，第5場5號威武年代，加埋4注飛。三寶投注第2口。第9場3號大眾福星同埋5號元朗精英，第10場2號加州動員同埋11號精英紅心，第11場9號超易穩，加埋4注飛。本台仲未有盈利廣告收入，請各位掃描2維碼請我飲咖啡。
下期再見。